呢個衰仔啊，發緊洪水周圍走，去後山睇下先。有冇搞錯㗎？一路過嚟後山都唔見老豆嘅。我今次真係領嘢啦，洪水浸到後山啦。早知出邊發大水我就唔出嚟啦。早知濕立立我着人字拖都唔着鞋啦。阿仔你喺邊啊仔？阿仔係我啊！唔係啊嘛，連樹都吹倒埋啊！哎呀，條路塞咗，只有上山行咯，你濕滯啊！阿仔你千祈唔可以有事㗎，老豆嚟揾你啦！老豆啊，你喺邊啊，老豆？唉，真陰公啊，搞到落湯雞咁啊！阿仔你喺邊啊，仔？冇錯，係腳印啊！你等多陣，阿仔，老豆過嚟揾你啦！老豆，我哋喺邊啊？我而家好驚啊！你又話同班村民上山頂嘅，我嚟到又唔見你喎。你個衰仔啊，行雷閃電走去山頂做乜鬼啊？上車啦，衰仔！我唔上啊！你冇理我啦！人哋喺山頂揾咗你成日都唔見你。快啲上車先講啦，仔！陣間洪水埋身啊，走唔切噶啦！而家啲洪水咧就嚟到山腳噶啦，媽咪咧同埋你表姐已經上晒山頂噶啦，不過唔係呢座山啊，老細。乜有咁多座山噶？你咁早講？冇喺呢個時間發脾氣，陣間命仔都冇啊！咁而家周圍浸緊水，你仲揸車出嚟揾我？你唔驚浸車啊？衰仔，老豆架車識游水噶，咪講咁多住先啦，我哋要上山先啦。